係點樣運作咧？就係第一啦，大家都知道啦，我哋要係產品核心運作啦，建立團隊啦，建立銷售嘅管道啦，培育忠實嘅用戶啦。第二咧就話係項目嘅運作，剛才大家啦講到啦，就係話一個係全新嘅網購嘅模式，資源整合，快速擴張，拓展全球嘅市場。第三咧就係話資本運作，喺呢度嚟講咧就話即將咧就喺美國會上市，犀唔犀利啊？犀利，俾啲掌聲我哋公司好嘛？亦即係俾啲掌聲大家，因為大家咧就話你係股東，所以我剛才想問大家啦，你今日嚟係為咗乜嘢嚟？有冇同自己定好一個位置？因為將會影響你嘅一生。只要你自己定咗乜嘢位置，你就會知道你今日嚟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啊？唔該，產品嘅模式啦，我哋咧就係話以呢個係全部美金價，係全球嘅同一價。項目運作嘅話咧，我哋以一個全球網購模式就資源整合。一陣間我會講一講係乜嘢嘅資源整合，因為大家可能聽得多咧，未必係了解就話點樣去做。OK。另一個項目咧就話係打造一個全球另一個模式嘅網購咧，就話以係 VR 去做，加埋一個 AI 個人工智能嗰個三維一體嘅電子嘅商務平台。咁其實呢個電子商務嘅話咧，帶俾大家係一個嘅係乜嘢嘅好處咧？好簡單嘅嘢，你就試諗一下，如果今日你自己建立一個嘅電子平台，你需要投入幾多錢，投入幾多時間？但係今日嚟講，你只係我哋一家嘅合作夥伴，你就免費擁有呢個平台，犀唔犀利？係。OK。呢個平台嘅話咧，裏邊所有嘅商品咧，同我哋生活上息息相關嘅，即係話衣食住行啊，你都可以用得到啦。同時咧就係話當我哋就算係瞓緊覺啊，呢個平台都係運作緊嘅，有24小時，即係意思咧就話你分分秒秒都可能會賺緊錢嘅。OK， 嗱，雖然而家我哋咧公司咧就話開咗8個國家同埋地區有我哋嘅分公司，但係今日剛才都聽到啦，Emily 你介紹過啦，就係話我哋將會開咗全球咧就148國家。第一批國家嘅話咧，剛才都介紹過。嗱，我就會係講呢度分享呢度啦。嗱，點樣如何資源整合咧？而家我哋係一個嘅係直銷嘅模式。點樣係平時嚟講，我哋可能會仲分享一個我哋嘅萬利產品同我哋個朋友，可能佢自己係一個企業家或者唔方便做其他嘅嘢或者忙。但係今日嚟講咧，你又有機會啦。點解咧？就係話，如果佢係一個自己有產品嘅，你可以透過我哋嘅平台咧，就話擺佢產品喺我哋嘅電商度賣。如果你今日你係推薦人嘅話，你會有3% 嘅利潤。你諗一諗，我回想翻我自己喺香港2年嘅時間，做噴做咗目前為咗1.5個億嘅生意，犀唔犀利啊？犀利。1.5個生意都唔算犀利，你諗下有幾多同你有關係咧？如果1.5個億，你有3%，你嘅收入幾多啊？450萬係咪啊？係啊。嗱，呢個咧同我哋獎金之外咧，即係額外咧俾3%，你犀唔犀利啊？咁今日你嚟講咧，就話你身邊認識呢個朋友，如果佢係一個嘅企業家嘅，如果佢係一個廠家嘅話，你係咪再有一個方法同佢溝通啊？所以俾啲掌聲我公司好嘛？好啦。其實呢個電子商務嘅話咧，好簡單，細嘅你開咖啡或者保健產品都得，大嘅房地產啦，或者係汽車啦，總之係林林總總同我哋生活有關嘅都可以放喺我哋個即係個電商度啊。咁啊，同樣啦，我哋嘅金流啦，我哋如何解決咧咁樣？我哋將會同 PayPal 咧就合作啦，就係將會咧可能下個禮拜開始就話可能會收到信用卡㗎啦。呢啲嚟講咧就係好方便啊！雖然我哋係話正式運作係3月28號，咁而家嚟講我哋係咪行先一步啊？咁同埋咧就話喺個
第三方嘅平台嚟講咧，我哋會係 issue 一啲同緊第三方合作 issue 一隻 debit card 啦。咁你個夥伴收到錢係唔方便啊？俾張卡俾佢，錢自動係轉入佢張卡嗰度，你係咪收錢好方便啊？OK， 你物流嗰方面啊，物流咧就係話將會咧同 FedEx、DHL 合作咧，就係話無論 A 點去 B 點，即係話喺亞洲去歐洲都好啊，一周之內收到貨。好啦。嗱，今日你就諗一諗啦。但係其實我都好激動㗎嘛，點解咧？因為冷靜啲。無論今日點解咧，就係話將會咧開到148個國家，而140個國家嘅話咧，你哋今日選啱平台，唔單止係選啱平台，仲係選啱團隊。知唔知點解啊？打海外世界上喺一家國際團隊最勁係邊個團隊啊？點解靠埋人乜同我哋天嘅老師好啊？所以我剛才第一句説話問乜嘢啦？你哋今日坐在呢度有冇定好位？如果你定100萬嘅話咧，唔好意思對你哋自己唔住。如果你今日定1000萬嘅話咧，你就可以，但係你唔識唔緊要，只係跟上就 OK 㗎啦。跟住咗，唔係跟住就團隊就得㗎啦。呢個就係8點1嘅魅力，好唔好啊？就係亦都係希望大家咧，就係喺呢個8點1個領導之下嘅話咧，創造自己未來，好唔好 ？OK。Next。咁呢個資本運作嘅話咧，可以同大家講咧，就話真係將會咧計劃會喺2018年個年初會上市。咁你而家啦，剛才我所講啦，你定位啦，你落幾多個股票，你係定點樣，你就今日你就翻去諗一諗，我如何做呢個生意，好唔好 ？OK，next。嗱，因為今日時間關係。如果想大家去了解多啲嘅如何點樣去運作嘅，如何點樣去做呢樣嘢嘅話咧，請大家記住呢個時間就係話，下個星期27號5點至7點，你可以翻嚟，我哋會有一個培訓。所以當我聽到呢一個20係啦，你大家寫低啲時間。星期1定星期1？27號係星期1啦。星期1嚟㗎，27號。咁咪星期28號啦，咁星期2啦。係啦，28號。星期2好嘛？擺低時間。28號。係啦。咁所以咧就話你今日嚟講咧，真係你一定要搞清楚，就係自己定咩位。我可以同你講一句啦。今日喺一家國際8點1咧，就係話勝在改變，贏在團結。好嘛？勝在改變，贏在團結。頭先講8個字啊！好，哇！多謝大家。頭先咧，啤梨頭先係講好激動，我都好激動啊！坐喺度點解咧？真係100幾個國家，如果真係全部關你事，你會點咧？都得啦，係嘛？其實咧講翻啦，今日我哋嘅8點1團隊真係好想將我哋嘅方法、我哋嘅所有嘅技巧，幫你帶到去全球發展你嘅網絡。咁咧，以下落嚟咧，我想問下大家，其實咧，你對於我哋嘅馬尼噴霧咧係咩感覺啊？正，好正，好正，好用，好神奇。你估下係咪淨係得你識用咧？唔係，當然唔係啦，係嘛？其實咧，我哋嘅噴霧其實喺香港有幾多年歷史啊？香港2年歷史。原來咧呢一個噴霧咧已經咧滲透到去唔同一啲階層嘅一啲人嘅用家，我哋所講嘅用家消費嘅用家，或者係我哋發展嘅用家。咁以下落嚟咧，想俾大家睇下一段片。點解呢位女士咧，佢係一個香港小姐 Miss Hong Kong， 相信大家都認識 Miss Hong Kong 啊！我哋呢個年紀都認識係咪啊？香港小姐，咦，原來佢咧都曾經喺一個報道裏邊自己去分享呢一個感覺喎，大家想唔想睇下？想！我哋去片。我第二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牌子 Mayon
希望冇讀錯 Myon。我哋教佢哋啊，讀錯。佢呢一個噴噴咧，佢就話係好似 Botox 咁樣嘅，但係就唔使用針吉入個塊面度啦，就噴呢一個咧就已經會幫你緊緻皮膚啊，會幫你嘅輪廓會明顯啲啊，即係會瘦面啊，會令到你塊面會 V shape 啦。跟住之後，如果你排喺隻眼度咧，你個眼嗰啲眼袋啊，即係有啲人好明顯唔使笑都有眼袋噶嘛，咁嗰啲佢話都會有可能可以緊緻到嘅。咁講真，我嗰陣時去介紹呢個俾我嘅時候啦，我梗係唔信啦，即係嗱少少會有啲咁正嘅嘢，可以唔使吉支針落塊面度都可以緊緻皮膚啊，又可以搞到你塊面 V 面啊。佢話：你唔信我哋攞支翻去試下啦咁樣。咁我係一噴喺塊面度咧，我就感受到我塊面嘅皮膚咧係即刻緊緻咗好多嘅。咁呢個我就覺得OK 啦，冇乜特別。但係因為我噴喺條頸呢個位啦，因為我想佢幫我整 V 面咧，咁我就發覺佢真係幫我 V 咗啲喎，即係我噴咗一半冇噴一半啦，佢真係幫我緊緻咗我呢一度嘅肥膏或者呢度層皮啦，咁所以咧呢度係縮咗入去少少嘅，即係我唔會話好明顯啦，但係真係睇得出係有效果嘅。咁我就話哇，真係 OK 喎，真係幾正喎。咁我哋一路都用咗佢成2-3個禮拜啦，而家都 keep 住每朝早洗完面啊，跟住搽完精華咧，我都會噴一次喺塊面度啦，跟住噴喺呢個位度，一定要噴喺呢條頸呢個位喎，噴喺呢度。跟住之後咧，夜晚黑再噴一次喺呢度嘅。咁我真係發覺咧，我呢一排影相咧，我塊面係 V 啲嘅。我冇可能係瘦咗啦，因為而家我啱啱過完聖誕節，又啱啱過完新年，我冇可能係瘦咗嘅。所以我覺得係應該係呢一支嘢啦。如果你哋翻去試下嘅話，都話俾我聽，你哋覺唔覺得有效果啊？或者可能我真係瘦咗，我都唔係好想放自己，因為我唔想面對我有冇放假之後肥咗。所以你哋話俾我聽，你哋如果有興趣真係試嘅話，你哋嘅效果同我係咪一樣呢？我都幾愕然係真係睇得出呢個效果，所以我想 make sure 唔係我自己喺度幻想出嚟咯，同埋唔使擔心佢係完全係 all natural 嘅純天然嘅 ingredients 放入去嘅，因為我嗰時候好質疑呢一支嘢啦，我唔覺得係真係咁有用。我話如果係有用嘅話，咁佢肯定有好多化學物質喺入面啦。咁我個朋友就話冇㗎，呢啲全部都係純天然。咁我自己都上咗呢個網去睇啦，咁係真係全部都係純天然，同埋佢係美國製造嘅，所以我都覺得係信得過㗎。哇！頭先咧呢段片段咧精唔精彩啊？解答咗好多一啲嘅朋友嘅疑問啦，例如點解會做到呢個效果啊？係咪天然啊？做到咩嗰個反應啊？全部喺晒呢段片裏邊喎。你知唔知啊？我咧曾經將呢一段片咧喺一個平台即係公開嘅平台啦，去發放俾我啲朋友睇啦。我喺2日之內咧收咗10張單翻嚟，即係10個朋友係好想認識呢一個產品啊！咁你想唔想要呢段片啊？要。陣間話俾你聽點樣攞嚇 ，OK？ 咁啊，大家知唔知道點樣用啊？都知㗎咯嗬。咁啊，俾個機會我用一次啦，好嗎？好啦，我哋首先搖下佢啦，咁就得㗎啦 ，OK？ 咁啊，香港小姐都用喎，咁我哋更加自己嘅皮膚更加矜貴啦，係咪？我哋咧一定要用得佢好好。咁咧，其實講翻啦，我哋發展呢團隊啦，喺呢幾個月時間啦，做得啲非常之好嘅成績。好嘅成績就係咩咧？真係好多拍檔喺同我哋一齊合作嘅時候咧，攞啲好好嘅成績，以至咧令到我哋嘅收入能夠倍增啦，我哋嘅拍檔嘅人數能夠倍增啦。咁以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例證，能夠俾到大家，我哋真係有一個見證喺呢度，好容易成功，甚至就係喺片段裏邊咧，每一位咧都能夠協助到大家喺呢度發展喎，好嘛？咁如果你見到佢咧，你可唔可以幫我一齊嗌佢個名啊？可以。可以啊 ，OK。
先我哋嘅領袖咧，其實有啲都係冇做過網絡營銷經驗啦，可能未必真係對於美容咁有呢個專長啦。不過入咗我哋一齊8.1嘅團隊，大家手牽手嘅時候，我哋就好容易能夠點啊？攞到我哋嘅成績啦，係咪啊？係。哇，非常之好。下一個應該係邊個啊？自己。非常好，俾個掌聲大家。下一個月咧就會希望節目佢哋咧上咗呢條片啦，好嘛？咁咧嚟緊咧，我想講咧就係8.1團隊咧，我哋咧有好多嘅課堂啦，頭先嘅 YouTube 啦都可以幫到大家咧一齊喺呢個生意裏邊咧成長發揮啦。咁以下落嚟咧，我亦都邀請我哋嘅 Alan 大領袖同我哋一齊分享下我哋今日喺呢個團隊裏邊嘅一啲嘅工具，係嘛？好，thank you。哇！大家又見面啦！哇！而家係分享啲咩啊？咦，Alan 老師啊，其實你都有10年嘅網絡營銷經驗啦，咁嚟到呢度，我相信你都唔使學㗎啦，係咪咧？梗係唔係啦，我不知幾多嘢學，不過要學曉咗先會教㗎嘛，係咪啊？因為咧喺市場上面又好，做咩生意都好，如果你唔喺嗰個行業裡面咧，切切實實咁學嘅時候，其實你教出嚟嘅可能係教咗另外一樣嘢。明唔明白啊？即係譬如我賣啦，假設我賣衫咁嘅，我賣男人衫嘅，可能做賣咗10年男士衫，咁我突然間都去賣衫，不如走去賣 BB 衫，咁你覺得使唔使學啊？要，係咪啊？咁過往賣保健品嘅，而家我嚟賣護膚品，咁使唔使學啊？要，係咪啊？即係同樣道理，所以就算你各行各業嘅老闆或者前輩都好，喺呢家呢個事業咧，其實真係好簡單，不過簡單都好。都有啲精要嘅，係咪？所以頭先我講嘅點樣計數、點樣揾錢，每一個行業或者每一個公司都有唔同嘅架構，只不過睇下邊個玩得精啊嘛，係咪？所以咧，我相信以下落嚟，而家我哋係講成功特訓營。咁成功特訓營就係咩？我想問，啱，你知唔知我哋8.1做咗一屆係超過50人嘅成功特訓營啊？有冇第52屆？有冇啲學生舉手啊？學員們，哇，好多喎！嗱，同埋咧，我知道咧，上完呢個成功特訓營之後咧，有一個好大嘅優點嘅，就係咩咧？你會揾到錢。點解會咁講咧？好似我再上一期有一個學生，揾下邊先。沙莉，起身先。俾個掌聲係咁啊！沙莉咧，好快嚟緊就係水晶啦。不過咧，佢本身咧，即係唔係即係講説話唔係太多嘅。但係咧，佢今次咧，你運用啲咩去？而家我就係知你呢個2個禮拜入咗40幾50支嘅噴噴。哇！賣咗50幾支係嘛？都有啦，未計人加分啊，淨係自己賣咋。咁我麻煩請坐。咁你諗下，其實佢本身唔係話太多説話嘅，不過佢通過 Facebook， 通過呢支噴噴嘅威力，短2星期賣40幾支，犀唔犀利啊？咁都幾犀利啊！未計人啲拍檔。可能 upgrade 嗰啲喎，我知道 upgrade up 下都就嚟水晶啦。咁你話係咪即係都幾多人 upgrade 嘅？係咪？咁所以咧，第一佢有做咗咩動作咧？第一佢自己有開發，有用一啲方法。我知道 Emily 都用好多方法，陣間我哋就會教講多少少。而另外一樣嘢咧，佢有帶唔同嘅拍檔嚟到成功特訓營。佢上一次學完之後，今次帶咗一兩位過嚟，上一期又好似係1-2位一齊嚟嘅時候。成個團隊就起動，咁成個團隊起動嘅時候就會點啊？咪有業績咯，有業績就點啊？有收入咯，係咪？呢個就係成功特訓營裡面嘅一個精要，因為佢一日就可以教曉晒你益家國際所有嘅嘢，係咪幾好啊？係咪？平時可能咧要你學10堂8堂，但係如果而家1堂咧，係咪？如果1堂你都話抽唔到時間。咁就唯有等下一堂咯，係咪？不過而家咧嚟緊3月份，我哋成功特訓營咧嘅時間咧係有待定嘅。不過點解咧？因為咧場地啊，因為而家可能第一報名人數唔同嘅時候，我哋揾嘅場地會唔同。因為除咗呢度，你知咧，如果今次80人咁呢度搞唔搞到啊？應該搞唔到啦，係咪？老師，我哋而家有最新嘅消息。係咩？啱啱未出嚟都未有喎，睇睇先。哇！3月18號就係我哋嚟緊下一次特訓營。我個人建議啦，無論如何想盡辦法，就算綁架都好，你都要綁架你嘅拍檔嚟，因為你綁架完佢嚟之後，佢就會發現一啲前所未有嘅價值，係人生嘅價值、益雞嘅價值，同埋喺團隊裡面嘅價值，所以綁架都要綁架佢哋，好嘛？咁我都知呢啲
你都知啦，人數都係有限係咪？盡快報名嚇，報名確實嚇。OK。我哋嘅名額有幾多啊？成功特訓班50人。最多50啊，最多50。我其實已經有6個人報咗名㗎啦。我都係10幾個。多快啦喎！我知道有啲海外嗰啲咧10幾人已經準備嗰日飛過嚟啦嚇。定咗日子係嘛？定咗日子就飛得㗎啦。OK。好。大家如果需要報名時間咧，稍後大總會之後都可以揾你上述嘅部門，好嘛？因為咧真係鬥快，好嗎？如果你未上啊，其實馬上就要確認自己去上啦，係咪？其實一日嘅課程講緊由大概朝頭早9點鐘，咁去到夜晚9點鐘，全日你就會學晒成個益家所有嘢。咁係咪其實好方便啦？10零個鐘嘅時間。OK， 好啦。OK， 咁呢度交俾你啊。咦，呢個係 Google 嘅日曆喎，相信大家嘅手機咧都有一啲叫 Google 嘅日曆或者係日程表，係咪啊？係。咁但係咧，有時咧，我哋呢啲課堂咧，其實都好想希望大家提醒到你哋點樣去上堂或者嚟到我哋一齊參與啊。咁如果大家可以咧 download 一個 Google 日曆咧，咁我哋就會將一啲每一個月嘅課堂最新嘅 update 就會有所提示。咁啊，自己啦、你嘅拍檔啦，都會能夠咧自動進入我哋嘅課堂啦，幫佢增值，好嗎？好 ，thank you。咁以我所知咧，呢度咧我哋本身有一段文字嘅，咁我哋可能月會後之後咧，咁我哋再發翻出嚟。如果本身懂玩下電話嘅，其實你根據嗰段文字咧，已經係可以安裝㗎啦。如果你話Android 啊或者 iPhone 嗰啲咧，咁其實都有2段嘅，一段就係關於 Android， 一段關於 iPhone。唔明嘅唔緊要，記得揾你介紹人嚇。OK， 唔該。網上資源合作喎 ，Alan。出埋啊，唔該。哇，呢個咩嚟㗎？呢個係我嚟㗎喎。呢個係你嚟嘅，我問呢個咩嚟嘅？大家都認識係咪啊 ？Facebook。我想問下大家咧，其實大家平時咧玩手機多唔多咧？多。用幾多時間咧？成一日嗱，應該咁講，一日裏面你拿住個電話嘅時間大約幾多時間？2小時，最少都2小時啦，係咪？我就10幾個鐘啦，係咪？我搭車又碌啦，廁所又碌啦，長期都碌啦，係咪？總之一有空間，除咗講聽之外，其他就係碌咯，係咪？但我想問下大家，你知唔知道如果你改變下你嘅本身嘅行為，或者運用電話嘅行為習慣嘅時候，其實你已經可以掌握一盤商機嘅。係。尤其是益佳國際有個咁強大產品嘅時候，啱啱我喺樓下撞到位朋友，咁佢話因為咁啱有一個班大家認識嘅，上一次一個精英班，咁話Alan老師你好，我話係你好你好，我話點啊發展成點？咁佢就話好好啊，過咗年之後上完精英班之後咧忙個不停啊，跟住我問佢點解嘅？我話你自己保薦好多人，佢話唔係啊，我唔係自己保薦啊，我喺網上面發嘢咋，每日最少發60條信息佢話60條。不論係唔係淨係發俾自己，佢嘅方法係除咗自己，譬如 Facebook post 嘢，可能一日 post 3-4段，喺 WeChat post 嘢，喺邊度 post 嘢，然之後有啲揾啲論壇去 post 嘢，揾一啲 BB 媽媽 group 去 post 嘢，揾一啲交易網去 post 嘢，揾啲直銷 group 去 post 嘢，總之就係咁 post 嘢。但係當然係唔同平台啦，即係如果你同一個平台 post 100次，其實係個作用不大啊，同你講，每日 post 1萬都冇分別㗎嚇。所以咧，你諗下。佢本身佢話佢自己冇直接做任何保薦，即係意思冇話身邊嗰啲朋友，但係純粹每日不停揾唔同嘅 group，或者揾完嗰堆 group再翻炒。咁佢而家佢話都就嚟到水晶啦。哇！全部係咁樣嚟嘅喎。咁我想問，如果你有熟朋友，快啲揾佢嚟，揾完佢之後，你用呢啲唔同嘅方法不停做嘅時候，唔好多啊，每日一個批發都唔錯。哇，非常好啊！同埋加入一個代理都好㗎，但係個問題你要做咯，係咪？好多人朋友問我，點樣做 Facebook？點樣嘅微信？啲 Alan 老師你發完短片出去咁多人加盟你 ，sorry， 因為我有4000幾人，你有幾多人？即係我 Facebook 我嘅微信都有4000幾人，咁你有幾多人？呢個就係個重點啦。我淨係喺 Facebook 發現已經足夠，可能你哋唔足夠，因為你人數唔多。但係其實可以諗方法喎。Amity 佢哋都有喺一啲我哋論壇啊，或者咩 group 啊，10幾20萬人嗰啲，其實睇到就有機會買啦。冇錯，係咪啊？冇錯，好似我咁咧，其實都喺 Facebook 咧，每日都不停咁將啲新資訊啦、自己用後感啦、產品啦，或者一啲市場嘅新動向擺咗喺 Facebook， 以至到咧我有一位係真係唔認識嘅朋友觀察咗我3個月嘅 Facebook， 就有一日
聯絡啦。我好想做呢個代理，以至到我哋出嚟傾偈，原來佢係做咗個時裝店。咁就合作咗啦，好簡單，好簡單，唔需要我哋長篇大論去將我哋嘅信息擺出去，因為點解咁講呢？免費嘅平台等於以前做生意，你要唔要賣廣告啊？廣告費貴唔貴啊？不過原來呢啲都係點啊？唔使錢嘅廣告，大家盡量好利用咯噃。好，唔該。同埋咧，同大家分享多樣嘢係咩咧？因為其實咧做 Facebook 其實一啲都冇難度㗎。我唔知你明唔明咩叫冇難度？細個有冇做過功課啊？有。啊，做功課難唔難啊？都幾難啊！抄功課難唔難啊？唔難，一啲都唔難。做功課唔難，抄功課就好易啦嘛，係咪？咁我想問，如果叫你寫就梗係難啦，叫你整啲圖就梗係難啦。如果你加晒我哋嗰啲水晶啊、珍珠啊或者活躍嗰啲，我哋日日都 po 㗎啦，係咪先？我日日都 po 嘅時候，你做咩動作啊？抄就得喎。咁我想問，係咪考辛苦年咧？應該都辛苦啦吧？好啦，咁所以最緊要一樣嘢，加人，然之後就係抄嘢。如果你有啲特別感受，當然我哋都希望你寫啲分享啦。不過起碼唔使你日日寫，係咪？間唔時寫一個，係咪？跟住就抄翻100幾廿個，咁咪幾好咯？係咪？交換8點1團隊，我強就咩啊？頭先話強就團結啊嘛！每人一則新聞，我哋呢度都有100幾則啦，係咪先？咁我哋係咪有100幾則可以來抄啊？對唔對啊？所以大家要一齊做同樣嘅事情，我哋就會有一個好美麗嘅結果，好嘛？好，我哋聽日一齊加人同抄啦，好唔好？好。跟住我下一部分係，哇呢度犀利啦！咁咧，大家我相信大家有啲朋友都話啊，可能有時夜晚唔得閒，又或者咧我係比較早嘅，即係可能你比較早啊，唔係我，你比較早嘅。如果我10點鐘翻到嚟想揾人幫手喎，咁點算啊 Emily？當然啦，我哋8點1團隊咧有好多人才啊嘛，咁咧喺每一日嘅朝頭早嘅10點鐘，正正就係我哋開門嘅時間咧，我哋就有一啲珍珠級別以上嘅領袖咧，會全力協助大家。咁借助少1分鐘嘅時間咧，邀請我哋珍珠級別嘅伙伴同大家揮下手，等大家都會記得佢個樣，以至要幫手嘅時候咧都可以揾佢哋，好嘛？小心揮下手啦！係啦，出嚟一陣咧。係啦，唔該晒，我哋俾埋呢啲掌聲佢先 ，thank you。Emily。有啲嗱 Maggie 媽同埋 Emily， 或者你簡單分下你個名同埋你會星期幾會喺度幫忙，好冇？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Maggie。咁我逢星期2嘅10點鐘就喺度。大家好，我係 Janita， 我逢星期3 10點鐘會喺度噶啦。Hello， 大家好 ，Emily。咁我係逢星期4嘅10點鐘見大家嘅。大家好，我係 Janet， 逢星期1等大家10點鐘準時見。仲有星期幾啊？記唔記得仲有星期幾啊？我咪考下佢哋㗎嘛。好，大家好，我係 Emily 啊，逢星期5嘅10點鐘我都會見大家嘅 ，OK？ 好，謝謝你哋最熱嘅掌聲，俾我哋好付出、好付出嘅選擇領袖啊 ！OK，thank you，唔該晒，就座。所以咧，第時咧，逢星期1至5，如果你係我早起身啊，嚟到冇咩做，過嚟傾下偈、學習下都可以喎。當然最好係咩咧？如果你要帶朋友，或者有啲咩重要啲或者特別啲嘅事情咧，一定最好係事先溝通，係嘛？即係星期5可能10點鐘有朋友嚟見面，咁就麻煩你啦。咁就邀請同你上部門溝通一下，可能聽日揾阿 Emily 幫手咁樣，或者傾傾偈咁。咁你話聲佢知嘛？係咪？你知10點鐘。我哋唔講就冇人，可能一個半個 call 啫。講完你哋每人1 call 咁佢點啊？係嘛？可唔可以準備人手？可能叫晒1至5嗰啲星期5都要翻咁啊。OK 係嘛？哇 Ellen 我哋真係咧8點1團隊咧非常之好啦，有好多支援啦，有好多工具啦。咁咧喺嚟緊咧，我知道上次大早會之前咧，到而家咧有好多新進嘅拍檔咧加入喎。咁咧有一位領袖咧同我哋講咧，喺嗰段時間咧就會有啲獎賞喎。咦？嗰次大嫂都唔喺度喎。不過嗰段片我喺度嘅。嗰個獎賞係咩啊？因為我記得咧就係話，我哋由過年啊我哋大早會嗰一日去到年15。年15，如果你有一個做保薦嘅話，即係哪怕係你個朋友係可能5G又好、1星又好，或者係代理都好咧，都會有一封大利是喎，係嘛？咁咁隆重嘅場面，當然邀請我哋8點1嘅團隊領袖天美老師為我哋主持啦，好嘛？有請嘅掌聲，邀請我哋
咧係過年嘅時間點啊，好多親戚朋友會見到啊，親戚朋友見到嘅時間點啊，好有機會咧係發揮咧我哋呢個項目咯。所以咧，我覺得咧好值得鼓勵嘅，因為喺過年嘅時間咧都開工啦，係嘛？開工嘅時間點啊，咁咪值得獎勵。我覺得你要俾利是咯，利是咯。咁有啲拍檔咧就出咗去開工嘅時間點啊。咁我就為咗咧係咧要咧令到佢哋咧點啊咁開心嘅時間咧，今次咧最後咧係咧我哋喺趁住呢個大早會咧就派利是俾佢哋咯，好嘛？好。咁啊呢度大家想知係邊個咧喺呢段時間裏邊咧係好勤力咁樣去咧開工啊？去做生意啊？睇唔睇啊？使唔使睇啊？好，我哋出嚟俾大家睇下啊。OK。哇！俾啲掌聲嚟，俾啲掌聲佢哋啊！係咪好開心啊？睇住啲字咧，俾我哋，係攞嚟食，多謝，好，係啦，Selina，嚟一個出嚟嚇，睇住啲字啊 ，OK，攞下，你係幾多封嘅？攞翻你封睇數啦，唔好攞多啊，嚟試試下，開封大，記住，唔好嚟嚇，喂，攞都係啦，攞翻啦，係啦，高 Emily，Nancy。幫手 ，T.Y. 多謝。Nancy，大欣，嗱跟住呢兩封啊嚇，跟住就大欣兩封啊嚇，認下佢哋啦，呢啲好勤力㗎 ，Vicky 啦，兩封啊呢啲 ，Lily。係啊，見到你名快啲嗱聲走出嚟啦嚇！係3分鐘時間啦嚇，攞利是嚇 ，OK。美妍、Ada、Angel、Anna、高爺、麗珍，快啲啦，攞利是啊，唔好幫啊！一俾啲利是同你上係 ，OK。麗珍開始3個，麗珍喺邊度？麗珍。保持咗幾個人啊！二玲喺邊度？打波出嚟啊！哇！呢啲攞3封啊！哇！嚟緊呢啲攞4封 A B 咧！你落先嚟啦 ，Cathy、Cindy、吳姐、Sally、江華、阿麗、Michelle、Josephine、Sally， 呢啲攞5封啊！幫手啊！幫手啊！先攞得，出席先攞得，係啦，大會規則啊！哇，好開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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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開唔開心啊 ？OK， 坐埋位，俾你封利是同你影下相嚇，睇下咧，1年之後咧，你哋係派紅寶好唔好啊？我哋完晒啦，係嘛？派完啦，係嘛？企埋嗰邊影嘅，埋嗰邊咁嘅。哇，好開心，好開心！嗱，環保啊嚇！呢個係咧，我嗰陣時我設計嘅利是封嚟㗎。呢個利是封係我設計㗎嚇。嗰陣時咧，首先大家咧唔中意嘅利是封咧俾翻我嚇，因為咧係好非常之咧係咧珍惜㗎呢個利是封嚇。OK， 我俾你利是封影下相，俾個利是影下相，望住啊 Cindy 啊，哇！好興奮，好興奮，開唔開心啊？好開心啊！好啦，每年我都會搞呢個活動㗎嚇，因為我鼓勵咧過年每一個拍檔嘅時間咧係直開活 ，OK， 好，請坐啦 ，OK。唔提我嘅，你叫我提我嘛。喂，開唔開心啊？非常開心啊！好啦，今日睇完晒咁嘅消息，有咩感受啊？大家？好開心啊！好開心啊！睇唔睇個市場好大啊？嗱，今日得
我同大家分享下。OK， 好唔該。好，一陣出現再影我哋嚇。OK， 好唔該。OK， 嗱，大眾會大家知唔知嚟做咩㗎？重要性係咩啊？接收新資訊嚇，接收呢個市場嚇。今日咧大家聽到咁多新資訊，你知道咧益嘉你開緊全球市場。今日你做唔做唔重要，最重要話俾你聽，我8點1，我一定去做，我一定全力去做。因為你咧而家分派咗咧，已經咧伊莎貝拉老師咧兩夫婦咧喺美國咧大開美國市場。所以今日咧喺到邊度嘅時間8點1都全力協助。嚟緊印尼會有市場，嚟緊法國有市場，嚟緊澳門有市場，周圍我哋都有市場。所以咧喺未來嘅時間咧，希望大家把握個時機，而且2.0嘅系統嘅將會咧公司咧係大拍發。